我哋見到南華會咁啊呢邊係一個咧遠射嘅三分波啦。咁啊朱亮，朱亮咧就雖然好曳嘅，爭啲俾李奇咧截到啊。好啦，幫忙俾翻咧就係阿朱亮。咁啊曾經反超成1分嘅，但係呢段時間又俾咧就係咁佢個腳踝咧即係腳踭係受傷嘅。咁而家好得7-7-8-8。堅持啊！咁啊只係收窄到4分波啫，但係好在朱亮嘅挺身而出射。嗱，見到呢邊朱亮入咗個3分啦，諗住勝券在握。個貼邊咧攞到4分全場。係啊，上半場佢係0分㗎嚇，不過好在咧防守端咧都交到火，呢個封咗咧。係佢今場嘅第1個嘅入球。係啊，上半場佢係交到罰球咧就6分啦。好啦，我見到鄭漢安分過嚟，個朱亮咧終於係。跟住啦，朱亮外線發炮喎，跟住到朱亮啦，第3節，朱亮手感翻晒嚟啦。朱亮啦，我哋想今場波啦。下半場出嚟啦，朱亮繼續發揮。佢攞到11分啲球。嗱，朱亮繼續咧係強烈嘅手感啦。嗱，俾翻阿朱亮甩得好靚，哇，好超！呢球咧，朱亮交個靚助攻俾安仔。好啦，呢度朱亮再見到佢喺3分線。朱亮對住林俊江呢個後轉身，咁啊朱亮攞到個波，再分落去曾湛源。線咧落3分，仲係相當高嘅命中率啦。